哇！咁講真咧，我都好少食呢啲嘢。觀眾嘅你知唔知呢啲咩啊？我而家俾個特寫大家先。嗱，就咁睇咧，今次一定冇錯啦，係咪？雪糕喺上邊 ，cream 喺隔離，3層，有啲應該係朱古力汁、朱古力豆，再加埋中間攝咗啲香蕉，185克。感覺咧其實應該要 share 嘅，但係我自己一個人食，咁所以盡力啦，盡力。同埋咧，其實我今日都有啲肚餓啊！依家4點半，有少少半撚近，食正餐又唔係，唔食正餐唔係，咁所以我哋而家食呢個啦。因為咧，唔知點解真係，今日我勁想食甜嘢。你睇先啊，個醬，哇！朱古力醬嚟嘅，比起我琴日嗰間鋪咧，嗰個醬嚟講咧，稍微甜咗少少，感覺咧，我唔係咁同琴日比啦，冇琴日咁中意。嗱，俾大家望多望啦，佢個黏性咧係高啲嘅，黏性高啲嘅。嗱，呢個 cream 啦，雪糕，雲呢拿雪糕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食一食佢。咁睇到咧，呢度應該有啲蜜糖喺度，蜜糖嚟㗎，應該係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將佢每樣拆開嚟食咧，個感覺就未至於好震撼。咁而家試下，即係 mix 埋一齊食，睇下點咯。嗱，每樣都點咗啲㗎啦，有呢個嘅香蕉裏面啦，有 cream， 有朱古力醬，有朱古力豆，再有埋個嘅蜜糖醬喺度，咁試一試佢啦。因為咧佢個班戟咧係即刻整咧。咁仲有啲熱熱地嘅感覺嘅，咁全部嘢溝埋一齊咧，又冇我想象中啱啱單獨試咁差喎。嗱，頭先如果單獨試嘅咧，就唔夠我琴日嗰間嘅雪糕冰好食。咁但係如果你全部溝埋一齊食咧，接受到啊，我覺得。咁2個人食會好啲，1個人食就可能去到尾會有啲流。同埋咧，其實咧我比較少食呢啲嘅食物㗎。咁所以對我嚟講都幾特別啊！哇！咁食上去咧〜佢嗰個口感同層次都幾滿足，再加埋咧，佢放咗香蕉喺裏面咧，香蕉煮熱咗咧，咁有少少酸味喺裏面咧，咁啊中和翻少少個甜味就變到食上去咧，越食越 OK 喎，我覺得。哇！都唔好睇小佢啊，呢個都幾襟爆下。終於食完啦，去到咧剩低最後4成咧，太滯啦，滯到我咧頂唔順啊！食到好似點講咧？佢滯到咧，即係我唔係咁中意食甜嘢啊嘛，佢滯到我咧有啲少少甜過頭、膩過頭，啲少少想反胃啊！其實哇，貪得意嚟試下真係〜超尷尬食到，即係我自己感覺上尷尬啫。
好啦，咁呢間鋪咧個畫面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都話啦，我幾時都講真話嘅，佢係好食嘅，但係咧我一個人食唔晒，冇計，棘手得滯。咁我哋下一個畫面見，如果冇嘅話就呢度完啦。都唔記得咗俾翻大家睇嗰個畫面添，睇下佢哋有咩食。嗱，間鋪呢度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揭一揭俾大家睇，睇下有乜嘢。基本嘅咖啡啦，嘢飲。咁去到後邊咧就主食啦，主打甜品。咁頭先咧我個價錢咧就中等價錢啦，佢有啲再貴啲嘅。嗱，呢啲差唔多300匹，一個人食真係爆晒標，爆晒 quota。呢個都幾靚啊，綠茶味賣晒正常。其實頭先我哋想食呢個，但係冇得賣啦已經。咁 Johnny 啱啱食邊個咧？我哋就係食呢個。好啦，咁呢間鋪咧有乜嘢咧？就同大家講晒。佢仲有啲可以加下雪糕啊，加下椒咁嘅成啦。咁仲有啲，如果你諗唔到嘅話咧，就呢啲套餐。好啦。咁呢間鋪咧，嗱，全部嘢講晒，搞掂晒。咁睇下有冇咩追加畫面俾你哋啦。冇嘅話就呢度完啦，真係。